I think. 話咁快去到 check out 嘅時間啦，到底我尋晚飲到幾醉，先至令我做出成世人最即興、最瘋狂嘅決定呢？我哋嚟咗波蘭咁耐，都冇乜真係睇過首都華沙添。臨走前去返一間傳統嘅牛奶吧，即係類似茶餐廳啦，食返個飯先。唉，講返發生咩事啦？我呢幾日一直同4個朋友一齊玩，其中2個嚟自波蘭南部嘅格勒古夫，一個呢就有2日就爭位，仲有一個呢連回程機票都未買添，於是就拉大隊去格勒古夫遊一遊啦。我見玩得興起，唔捨得走，於是就毅然打電話去航空公司改咗張機票，跟埋一齊去咯。格勒古夫呢個城市就好似波蘭嘅京都咁樣，相對於比較蘇聯風格嘅首都華沙，佢保留得多啲傳統嘅文化、文物、建築等等。Adam Mickiewicz statue. You asked about Polish literature. Here's a Polish famous writer. 唔怪得我個朋友一踏出車站，即刻忍唔住大嗌：哇！我真係嚟到歐洲啦！招呼我哋嚟呢度嘅朋友，其中一個原來係修讀藝術嘅。咁我自己都身為一個藝術創作者、作曲家啦，梗係忍唔住去睇下佢搞邊科啦。再拖都好啦，要嚟嘅始終要嚟，終於係時候同波蘭講拜拜啦。又返嚟阿姆斯特丹啦，之後就循住原路繼續回程。呢個禮拜就好似發咗一場夢咁樣，一擘大眼又係熟悉嘅曼城。The following day， 返到嚟一日啦，咁我就叫做唞返夠啦。咁點解咁攰呢？眾多原因裏邊，其中一個呢，就係我回程嘅行李重咗好多。咁事關呢，就多咗堆書攞返嚟。因為 Polyglot Gathering 咧就有個飄書嘅傳統啦，即係大家就攞自己啲語言書返嚟同大家分享，自己留得一本就攞走一本，正常係咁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我成日搬屋嘅關係呢，所以其實我好少實體書喺手，咁就好可惜冇得攞去同人分享啦。咁但係我都好厚面皮咁樣攞咗幾本書返嚟嘅。咁第一本呢，就係呢一本90年代嘅香港旅遊書，德文嘅。咁我見佢哇，同我一樣年紀喎。咁我好好奇到底我出世嘅時候去香港旅行係點樣嘅呢？咁同包括埋澳門同埋廣州啦。咁於是我就攞翻嚟想睇。咁我心諗，反正都冇人要㗎啦，邊個會想睇一本20幾年前嘅旅遊書呢？於是攞咗啦。呢本呢，就係俄文嘅一本讀本啦，就係呢個出名嘅《Anna Karenina》。其實我俄文就真係麻麻地嘅啫。咁因為我當年就係選擇由俄文轉咗去波蘭文啦。咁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就係我頂唔順俄文嗰啲重音啊。因為佢個重音喺一個字裏邊咧，會成日走嚟走去，咁而你係估唔到佢個重音喺邊度啊，你要記住嘅。咁咧，呢啲讀本嘅好處就係咧，一嚟佢係好出名嘅小説啦，二嚟佢每隻字都有晒嗰啲重音嘅，所以我好好奇想攞嚟睇下到底即係有咩規律啊咁樣，咁都嘗試下睇啦。因為我平時睇俄文其實都明一半㗎啦，咁所以我就好好奇咁攞咗翻嚟，咁就對唔住送出嚟嗰位朋友啦。咁然之後呢啲就唔係飄書嗰度攞嘅，呢一個呢，就係
Cornish 嘅字典，我都唔知 Cornish 中文叫咩。佢就係英國最西南部嘅語言啦。咁傳統上面以前都唔係講英文嘅。咁佢係講一種蓋爾語啦，就係類似威爾斯文。咁我學緊威爾斯文啦。咁點解我會有呢本書呢？就係當時Richard Simcoe 即係好出名嘅 polyglot 啦。咁佢就喺度行嚟行去喎。咁我就同佢吹水啦，傾啲關於威爾斯文嘅嘢啦，因為佢都好中意威爾斯文啦。咁然之後佢就話：原來咧佢當時佢學 Cornish 嘅時候咧，就喺網上訂呢本字典啦，就人哋唔小心寄多咗一本俾佢，所以佢就一直喺度揾緊一個人咧，係值得佢送呢本書俾佢嘅。咁我就成為咗嗰個人啦。咁好榮幸咧，佢就送咗呢本俾我啦。咁都好厚嘅，我唔知我會唔會有機會學 Cornish， 但係都幾有趣，有本咁嘅書喺度。最後呢，就係兩本我喺 Krakow 嗰度買嘅書，因為我最後一日呢，臨走前就同朋友一齊去咗啲語言書店啦，咁就忍唔住手呢，買咗兩本書，就係兩本嘅文法書。我講文法書呢，就係真係文法書嚟嘅，佢裏邊真係淨係講文法，即係有例子啦。咁但係佢唔係教你點樣學呢個語言，佢係純粹講俾你知係點樣嘅。咁我就好奇啦，因為我冇打算好認真咁樣學呢啲語言嘅。咁但係又好好奇啦，因為呢兩隻就係分別係土耳其文啦，同埋芬蘭文。咁因為呢啲都係嗰啲黏着語啊，咁我接觸得少啲呢，咁我就好想睇下啦。咁呢兩本係用波蘭文寫成嘅，咁啊順便可以俾我練下睇波蘭文嘅語言學啦。咁於是我就喺飛機上開始睇啦。你見到我張書籤咧係飛機嘅紙巾嚟嘅。咁我一睇咧就停唔到啊！我已經一日內睇咗1/3啦，因為真係好有趣。佢呢啲語言嘅文法係好透明啦，即係一睇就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所以唔知啊，好似睇下咧都已經學識咗少少咁樣。於是我就開始咗同啲朋友喺度亂咁作句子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係今次 Polyglot Gathering 嘅收穫。咁咧都好開心去得成呢一程啦。當時有咁多嘅憂慮啦，又驚佢搞唔成啦，又驚我去唔成啦。咁但係真係好開心，好耐冇試過同咁多人一齊過啲咁滿足、咁開心嘅時間啦。尤其是疫情之後，同埋都可以去旅行啦，亦都幫助咗我解決一啲心理上嘅問題啦。即係因為我成日都掛住做嘢，好似強迫症咁樣喺度做落去。咁今次幫到我去入咗呢一個放假嘅 mode 裏邊啦。咁而家成個人都舒暢咗好多。咁睇緊嘅各位朋友可能都對呢個活動有興趣。出年呢就仲未知道喺邊度搞嘅，咁但係如無意外都喺返歐洲啦，同埋好大可能喺同一個地方。咁我呢就知道我一定會盡可能出席㗎啦。你又會唔會嚟參加呢？ Hello， 我係剪片嘅 Israel 啊！我哋而家咧終於知道喺幾時同埋邊度搞啦，就係今年嘅6月中14至19號喺翻舊年嗰個地方，即係華沙附近嗰個鎮 Terezin 度進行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佢今年都會有一個網上嘅 gathering， 好似舊年咁樣。咁你可以揀一個或者去晒兩個都得嘅。咁你睇到呢度啦，相信咧你都對呢個活動好有興趣啦。咁如果你有能力同埋抽到空嘅話，都記住報名出席啦。到時見。好啦，咁都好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vlog 啊。咁希望大家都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，咁同埋多啲翻嚟睇我呢一個頻道嘅其他片啦。拜拜。